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明報530新聞時間，今日係1月4號星期四，歡迎收睇。一份啱啱發表喺神經科學期刊上嘅研究，針對探討人類睡眠質素不佳會對身體產生嘅影響。該份研究指，睡眠嘅重點在於重質不重量。研究發現，喺30歲至40歲嘅年齡層入邊，睡眠中斷次數較多嘅人士，10年之後出現記憶同埋思考問題嘅可能性係其他人嘅2倍有多。由2000年初開始，研究人員喺11年時間入邊觀察咗數百名人士喺6個晚上嘅睡眠狀態，並測試佢哋嘅認知能力，包括處理資訊速度、執行能力、記憶力等。整體而言，出現睡眠中斷或者睡眠時動作較多嘅人，其測試中嘅得分都要比其他人低好多。不過，研究人員強調，呢項研究並非證明睡眠質素差會導致認知能力下降。個研究只係顯示兩者之間存在關聯。研究作者表示，由於亞茲海默症嘅起因會喺病徵出現之前幾十年就已經開始喺大腦入邊醞釀，因此了解早年睡眠同認知之間嘅關係，有助了解睡眠呢一項潛在風險因素對於構成患上亞茲海默症嘅影響。而該研究結果表明，對於中年認知健康嚟講，睡眠係主要在於質素，而唔係其多與少。研究人員指出，仍然需要有更多研究嚟評估睡眠障礙同唔同人生階段嘅認知能力呢兩者之間嘅關係，並確定係咪喺某啲年齡階段嘅睡眠質素對人嘅認知能力有特別嘅影響。最近有冇發覺響嘈雜環境較難聽到人哋講嘢，或者經常要別人重複，甚至有耳鳴嘅情況？如果有，快啲揾永明聽力嘅專家鄺永明小姐啦！佢有多年助聽器驗配同舒緩耳鳴經驗，創新隱形 AI 智能助聽器，有超強減雜音功能，響嘈雜環境都可以清晰聽到人哋講嘢。現正推出雙重大優惠，立即致電預約聽力測試啦！TVB 歌唱真人 show《中年好聲音2》已經喺 TVB Anywhere North America 上架啦！今季最後24強選手將會輪流獻唱經典金曲，快啲下載 TVB Anywhere North America 免費收睇，一齊支持你心目中最強嘅唱將啦！加拿大邊境服務局今日表示，一名墨西哥旅客去年試圖經阿博斯福國際機場走私3公斤非法毒品進入加拿大，現被判處6年監禁。涉案人 Martha Alvarado Lopez 於去年3月29號從墨西哥巴亞爾塔港進入本國。邊境服務局指出，海關人員喺 Lopez 嘅行李箱嘅暗格內發現咗2公斤冰毒以及1公斤可卡因。Lopez 隨即被皇家騎警聯邦重案及有組織罪案調查組逮捕。服務局指出 ，Lopez 喺去年11月27號被判刑，但係就未有解釋點解要隔1個月之後先至公布該判決。據當局指 ，Lopez 嘅判罪係進口受管制物質及持有受管制物質作販運用途。邊境服務局太平洋地區總監表示，海關人員喺偵查隱藏違禁品方面訓練有素。喺舊年1月到10月期間，邊境服務局喺太平洋地區進行咗6389次與非法藥物相關嘅充公，並搜獲出超過7900公斤冰毒以及239公斤可卡因。同時喺太平洋地區搜獲到嘅武器數量係全國總數嘅1半有多。聖誕新年想送優質養生產品，咁就要去港利行啦。佢哋唔只有優惠，花旗參仲係100%安省種植，仲有滋補養顏嘅燕窩讚系列，同埋豐富膠原蛋白嘅海參添。多款產品都有精美禮盒裝選購，仲有更多產品可以到列治文時代廣場門店選購噶。港利行連續12年成為加拿大安省花旗參指定經銷商，而家更有網上服務，喺網站訂購就送貨到全加拿大及全中國。養生健康首選港利行。Vancouver First Realty 佳域地產 The Winning Team 係大溫地區一支得到客戶信賴嘅出色團隊，因為有超過30年地產豐富經驗嘅 Winnie Lam 林太，忠誠服務客戶嘅 Terence， 一切以客為本嘅 Jessica， 誠懇對待客戶嘅 Daniel， 仲有我與時並進、力求創新嘅 Edson， 我哋為你提供專業地產服務。
一份嚟自滿地可金融顧問公司所發佈嘅2024年全球護照指數報告，根據護照可為其持有人喺全球各國流動嘅便利程度嚟評分，而加拿大護照就以123個免簽國家、50個落地簽國家同埋25個需要簽證國家嘅便利程度，以總分173排名第7位，同馬耳他、愛沙尼亞、立陶宛同埋斯洛文尼亞齊名。對於嗰啲經常有外遊需求嘅人士，其護照擁有更多免簽國家許可，能夠為佢哋帶嚟更多便利。至於美國護照就比本國護照高1分，排名第6；香港護照就以161分排名第14；台灣護照就以135分排名33；而中國護照就以94分排名52。榜單上排名第1位嘅就係阿聯酋，流動程度評分為180分，可以免簽進入131個國家。自2022年以嚟，本國護照嘅流動程度評分就冇出現過變化。對於上一次評分大幅度下降，就發生喺2020年，當時係因為受到新冠疫情影響而導致跨國旅遊出現限制。當你覺得聽力越嚟越差，同人溝通有困難嘅時候，有冇諗過一對配得好嘅助聽器可以幫助你重拾與人溝通嘅樂趣？嚟 Lansdowne Centre 嘅卓能聽力中心揾經驗豐富嘅李志廉博士傾下，佢唔單止提供全面專業聽力服務，更可以為你配翻一對合適嘅助聽器。而家嘅助聽器優惠高達7折，仲有機會攞埋一個高清電視盒，優惠期有限，快啲打個電話俾卓能聽力中心預約啦！北美自漏治療中心採用中西醫結合療法治療各期肛門直腸疾病，包括痔瘡、外痔、混合痔、肛瘻、肛裂、肛周膿腫等。創始人陳國義院長嘅國義肛腸療法，運用微創配合溫和中藥，達到標本兼治，徹底根除病患，唔會產生任何後遺症。更多資訊請撥打電話604-559-6177。